備節目，樹熊 BB 特約呈現，尋找那些年樹熊 BB 在澳洲柏斯吃過的燒鴨。文文喵，樹熊 BB 吃過的燒鴨係戲肉嚟噶嘛？我哋唔好咁快去住，去第二間先。冇錯，吊下樹熊 BB 人先。我哋而家去嗰間呢，都有燒鴨食噶，而且呢，仲有煲仔飯添噶。哇，有煲仔飯咁勁噶，真係要去試下啦。冇錯啦，而且呢，佢哋啲煲仔飯係即叫即煮噶。哇，咁我哋行快啲先，衝啊衝啊衝啊！我哋終於嚟到呢一間追星喵至愛嘅福臨門點心啦。咦？乜澳洲柏斯呢度都有富豪飯堂嘅咩？我估係撞名嘅啫，應該唔關事嘅。其實外國啲酒樓用嚟用去都係嗰啲名噶啦，唔係叫做乜嘢福，就係叫做咩公。咦？望落間酒樓都幾旺喎，仲有傳統嘅點心車添啊！相信好多嘅香港觀眾都好掛住呢一部車。哈哈，等咗差唔多成3-4個字之後，呢一部鳳爪排骨煲仔飯終於嚟啦！睇下幾新鮮，仲係熱辣辣噶。哈哈，大家估唔到咧，喺澳洲柏斯呢個咁遙遠嘅地方，居然真係食到煲仔飯。而且呢個煲唔係攞嚟做下樣噶，而係啲飯真係喺呢個煲入邊煲出嚟噶。而個煲底呢，真係有飯焦噶，等我刮俾大家睇下。四號喵，乜你咁渣噶？刮極都刮唔到啲飯焦出嚟嘅。你知唔知道？一隻手揸機，一隻手刮飯焦，係幾咁困難嘅事啊！嗱，睇下我而家咪刮到咯，大家見唔見到金黃色嘅飯焦呢？不過呢，今次就比較燶咗啲。嗱，樹熊 BB 呢度都有燒鴨。追星喵，你做乜攞咗碟嘢啊？追星喵肚餓啦，所以佢急不及待要開餐啊！之前我哋嘅朋友仔仁新兄有問過喺澳洲食飯要幾多錢，唔知各位朋友仔又估唔估到呢一餐將會食幾多錢呢？等一陣間我就開估俾大家知。之前我上網見到一個網民話，佢女朋友要剁碎晒啲豆腐花先肯食。嗰個網民仲笑佢女朋友係邪教添啊！其實佢唔知剁碎啲豆腐花嚟食先至係王道啊！仲要有咁碎，剁到咁碎，幻想自己喺度剁瀨尿牛丸。用摩打手以超高嘅頻率嚟剁啊剁啊剁，啲豆腐花同埋糖漿先可以完美咁融合埋一齊。各位朋友仔，只要你試過呢一個食法，你以後就唔可以再翻轉頭噶啦。冇錯啊！大家今晚就買一碗豆腐花試下啦。
好啦，食飽飽之後，唔知大家估唔估到今餐食咗幾多錢呢？噔噔噔，煲仔飯係19個8，雙拼飯都係19個8，而豆腐花呢係中點，價錢係7個8。各位朋友仔，睇完之後係咪覺得有啲驚訝？疫情之後嘅澳洲百物騰貴，真係生活困難呢。其實頭先嗰間飲茶已經算係平噶啦。之前我哋去過郊區嘅一間飲茶，嗰度嘅鐘點係9個8，貴過市中心呢度足足2蚊啊！係啊，所以平時我哋去飲茶都係叫一個雙拼飯 share 嘅。不過今日拍片就開心啲，叫多啲餸啦，順便向各位觀眾展示下我嘅豆腐花剁剁神功啊嘛！嘻嘻，樹熊 BB 啊，唔知你認唔認得我哋行緊嘅呢一條街呢？冇錯啦，呢條街就係你朝思夜想嘅 William Street 啊！唔知樹熊 BB 仲認唔認得呢一度呢？而且佢又估唔估到我哋而家行緊去邊一度呢？我諗樹熊 BB 個心仔一定卜卜卜卜咁跳啦。梗係啦，樹熊 BB 話佢上次嚟 Perth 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，咁多年之後佢都仲係咁掛住呢一間嘢，我估佢一定好鍾意呢一間嘢嘅燒鴨噶啦。樹熊 BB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我哋而家就一步一步咁樣踏入呢一個特備嘅樹熊 BB 特約呈現嘅環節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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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德興燒鴨店啦！呢間燒鴨店係我哋嘅朋友仔樹熊 BB 點名要嚟拍噶。唔知樹熊 BB 仲認唔認得呢一隻鴨呢？呢度仲有啲中藥教你點樣醃鴨啊！嗱，樹熊 BB，我哋而家坐咗入嚟德興燒鴨店嗰度啦，影下啲環境俾你睇下，緬懷一下先。爛到出汁嘅蛇熊喵叫咗一碟無骨燒鴨飯。唔知呢一碟燒鴨飯同當年樹熊 BB 食嗰一碟係咪一樣嘅呢？而追星喵呢，就叫做一個雙拼湯麵。唔知大家覺得呢隻燒鴨個賣相吸唔吸引呢？雖然我哋好夜先至嚟食，但係個燒鴨個皮都仲係脆噶，而且呢，燒鴨湯麵個湯底都幾好飲噶，上面仲有好多洋蔥碎添。呢一度唔單止有燒臘噶，仲有小炒同埋海鮮。咁我哋行去魚缸嗰度，俾大家睇下澳洲食海鮮嘅價錢係幾多啦。好啦，又到澳洲物價環節，
頭先嗰碟無骨燒鴨飯係15個半，而個雙拼湯麵係17蚊，飲品就4個半。為咗慶祝社恐台終於突破500個訂閱，同埋達到3000個小時，社恐喵就揾咗個藉口買咗呢隻梳乎你公仔慶祝一下。冇錯，呢一隻梳乎你公仔就係代表住大家對我哋嘅支持。嗱，睇下我哋賣晒好乖啦，各位朋友仔識做啦，快啲幫我哋條片撳下個 like 啦。大家唔好走住啊，我哋仲要帶你去到一個地方㗎。社恐喵，你而家啱啱先食飽飯咋，仲要去食多啲嘢啊？唔係，聽講前面開咗間新嘅檸檬茶啊，樹熊 BB 咁鍾意飲檸檬茶，梗係要影俾佢睇下㗎啦。咁好啦，等我哋行快啲先。嗱，呢一間就係新開嗰間檸檬茶店啦，我自己都未試過㗎，我係特登入嚟影俾大家睇下㗎。哇，個老細好醒目啊，擺咗咁多夾公仔同埋扭蛋機喺度。係啊，就算入嚟唔飲嘢，都會走嚟望下啲公仔，望下就會跌錢㗎啦。咁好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、點讚、建設性留言，仲有撳埋個鐘仔啊！咁我哋每次有新片出嘅時候呢，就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啦。仲有啊，我另外有個文文唱歌台㗎，歡迎各位朋友仔點歌㗎，大家記得入去玩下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